又遲咗起身添。希啊，食咗早餐未啊？夠鐘啦。執咗書包未啊？執齊啦。嗱，個水樽我擺咗呢度啊。食完啦係咪啊？行啦。個頭髮。OK。你哋今次考試考成點啊？都係咁。我今次有進步啊！你哋知唔知點解我呢個字錯啊？隻字都錯咗喎。咦，我都俾陳老師圈咗呢隻字。咁嘅話又要改正，點解日日都咁多功課㗎？功課多都要做㗎。唉，一陣間上中文堂，陳老師又會話我哋冇認真聽書，寫錯大啲字咯。到底你哋有冇專心上堂㗎？我上堂嗰陣時係講過呢個字點樣寫咯。仲有啊，呢度係踢上去啊，呢度吹落去㗎。喂呀，你咁衰㗎！咁佢真係咁啊嘛，真係扮得好似啊！同我翻排位啦，開始上堂。見到你啱啦，佢交埋你份功課俾我。哦，唔該晒，仲諗緊點解佢本簿唔見咗添。啊係咧，我哋班依家啲字有冇好翻啲啊？唉，麻麻地啦，都仲有好多錯字，所以嚟緊我會交多份錯字簿俾佢哋，趁佢哋仲細執好佢哋啲字，同埋訓練佢哋對自己嘅要求。我都知我哋班啲字係難搞噶啦，辛苦晒啦。唉，盡力啦。我上下堂先。我哋一齊行啦。好啊好啊。揾咗啲學生啫。做乜嘢啊？邊度唔識做啊？又係個落字，上次做功課咪錯過咯。係啊，佢又話錯啊，而家仲要做錯字簿添啊！由今日開始，無論作業定作文，總之寫錯字就要喺錯字簿抄翻啱5次。俾我睇下邊度錯啊？我都係咁樣寫嘅喎。不如你做住其他功課先啦，唔好嘥時間啦。我幫你同老師講。大家今朝交嘅錯字簿，你哋翻去有冇認真寫？點解好多堂改完之後，啲字仲係錯嘅？你哋上堂有冇專心聽我教？梁俊熙，我講緊乜嘢啊？你頭先問我哋上堂有冇專心聽你教啊嘛？你望住前面啦，老師喺前面講緊嘢啊嘛。嗱，你再唔專心聽嘅話，今晚翻到去又唔識改正㗎啦。好，我再講最後一次，大家聽清楚啊！個樂字係腰字部。哇！你做乜出咗嚟嘅？阿林瞓先醒起有未做錯字簿啊！又係錯字簿，而家12點㗎啦喎！你唔瞓，聽朝點起身返學啊？佢圈咗你咁多，邊度抄得晒啊？唔做嘅話，老師上堂又會拎我哋啲字出嚟講㗎啦。你抄得切啊，老師都改唔切啦，唔好做啦，陣間病咗仲衰啊！唔好唔做啦，做人先瞓啦。唔係諗住你一晚做得晒係咪啊？做咁多無謂嘅功課做乜嘢？抄嚟有乜嘢用？哎呀，我幫你寫家長信啦，收埋啲嘢瞓覺咯。梁振熙，知唔知點解我叫你落嚟啊？係咪錯字簿啊？媽咪話交呢個俾你。但係功課都要照做㗎。你今日放學之前記得補交翻俾我。知道。今日都係你媽咪接你放學。嗱，我會同佢傾㗎啦。返上堂先啦。
上啲媽咪啊，我明白你嘅憂慮啊，但因為準熙嘅錯字情況比較嚴重，佢需要花多啲時間去改正，係在所難免。但係因為其他同學都交齊晒啲功課，我哋唔能夠淨係得準熙一個遲交噶嘛，所以希望你明白。如果佢真係寫錯嘅，要抄我覺得合理啊。但係而家嘅問題係，佢只係寫得冇咁靚啫，唔係寫錯啊嘛。佢已經好盡力寫齊每一個字嘅筆畫，何必要捉得咁緊呢？其實唔好捉得緊啊，係個字應該要點寫噶嘛。我哋身為老師就要教啱啲學生，及時糾正佢哋啊嘛。咁如果真係寫錯嘅，改一次就夠啦。點解要抄咁多次呢？仲要抄完又抄，抄到3更半夜，我真係睇唔到咁樣對小朋友嘅學習有咩幫助咯。其實因為啲學生教完之後好快唔記得啊，所以我先要佢哋做呢個錯字簿，可以簡單直接咁樣令到佢哋記得啲字點寫，一撇下咁寫好佢，冇得過寫過。陳老師啊，想去廁所。陳老師啊，你教中文嘅嗬？請問有冇聽過一個成語叫做矯枉過正啊？嗱，其實我哋都係盡咗自己職責啫。見到同學有問題，我哋冇可能唔提出同埋作出糾正嘅。我喺屋企有睇佢啲功課嘅喎，不嬲都係咁樣寫㗎啦，邊度有寫錯啊？嗱，我講佢哋嘅錯字咧，都係根據字典作準嘅，所有答案喺晒度。如果你想知嘅，我可以逐家同你解釋嘅。但係其實寫錯字都係無心之失啫，最緊要嘅係肯改。我哋都係想為下一代好啫。識字嘅人有好多，但係真係寫啱字嘅人就少之又少。如果我哋身為老師都唔教啱佢哋嘅話，將來就真係好少人識得寫啱啲字㗎啦。各位家長送得小朋友返學嘅話，好希望你哋可以放手同埋放心俾我哋老師去教。即係話送佢返學係想佢學習書本上面嘅知識，接佢放學又想佢探索周圍嘅世界。但係而家佢放咗學，連去玩都唔敢，淨係諗住快啲拎起支筆做晒啲功課，寫咩都俾個框框住。我諗佢想快啲做晒啲功課，都係佢自己嘅要求嚟嘅。佢想做晒先去玩啊嘛。